早晨啊，一朝早咧就嚟食早餐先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嘅酒店嘅早餐咧係要額外嘅加錢嘅，咁我每個咧就要1700 yen 啦，咁你兩個人咧就3400 yen，咁係一個 buffet 嚟嘅，係啦，咁啊第一轉咧啱啱落到嚟咧，第一轉咧我哋7點鐘落嚟嘅，咁啊就佢就會安排你嘅位置啦，咁我哋安排到咧就坐依一個位咧，就係望住咧嗰個和歌山嘅河啦，同埋呢個山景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嗰邊咧就係海嚟噶啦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個景觀都非常之開揚嘅，喺度食早餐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1700 yen嘅早餐咧，我就拎咗少少嘢先啦，包括係炒蛋啦、煙肉啦、啲梅啦、呢個紀州梅啦，跟住同埋豆腐同埋乳酪咯，係啦。咁啊，飲杯嘅凍嘅應該係 espresso 嚟嘅，係啦。哇！靚啊！哇，係啦，好啦，跟住而家咧食完早餐啦，咁啊第3日咧，我哋就去翻梅田啦，即係搭咗1個鐘車，咁啊跟住而家咧就啱啱咧就喺間酒店咧就寄咗啲行李先嘅，係啦，咁我哋今次住咧就係大阪龍士柏酒店啦，咁就 exactly 就喺梅田站上面，所以其實就好方便嘅，係啦，咁啊記住3鐘先 check in 嘅。咁而家咧寄完咧，我哋咧跟你文咧就要準備又要咧去鳩屋去 shopping 啦，係啦，佢都急不及待噶啦，琴晚已經揾定晒啲資料噶啦，係啦，佢而家啲嘅 keep 住揾緊啦，都唔得閒嚟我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喺度揾咯，不過而家唔講喺度揾咯，總之有一啲嘢 keep 住佢慢咧，佢就會嘈咯，唔好阻啲時間啦，快啲啦，係啊，咁樣咯，而家咧就去買個運動嘢先嘅，係啊，睇下個運動鋪頭。調轉方向咁行啦，我哋而家就去500米就有一個買 sport 嘅產品嘅鋪頭啦。周麗文話要買跑鞋喎，好處嘅呢間酒店好處咧就係咧，佢咧個2樓嘅平台咧其實咧就黐住呢個商場嘅。咁呢個商場咧就係黐住咧嗰個梅田站個地鐵嘅出口嘅。咁所以其實咧你一落去到2樓咧，就其實已經係行商場啦，跟住落去就地鐵站啦，所以咧就非常之方便嘅，去個交通，去個地理位置，係啦，咁所以咧佢就價值啦就1500蚊1晚嘅，咁我哋就 book 咗就20幾樓嘅，咁佢聽講咧係再有啲景觀嘅，但係如果你要最好嘅景觀，當然係再高啲30樓嗰啲啦，但係我哋就 budget 所下咧就 book 咗20零樓就算啦，今次係啦，咁樣啦，而家咧就出面咧，我哋喺個天橋上面行緊啦，咁啊，所以咧都幾舒服嘅，係啦，就好方便咯，都係。跟住咧就嚟到咧依間咧 Step Sport 啦，係啦，咁我入去睇下有冇嘢啱買啦，係啦，又見到上面咧有 Running Track and Field 啊，係啦，所以睇下啦一陣就，上到嚟咧就見到咧有啲跑鞋咧，就一個係嗰個咩啊 Rebellion Pro 3啦，就比香港買咧就平成半，咁就10%折頭。係啦，聽講咧依間咧就喺東京係傳到嚟大阪嘅，咁啊如果咧佢哋喺香港食都有分店，香港食咧好似就要85蚊一碗咯，係啦，咁啊睇個 menu 啦，咁個主打咧就係一個雞白龍湯嘅，咁你其實而家就咁睇咧，其實佢就1400 yen 就佢個基本咧就1400 yen 咯，係啦，咁如果你要可能要松露啊或者松露醬油蘇打呢啲咧，就可能有1600、1800咁樣啦。係啦，另外佢都仲有個蘇打嘅煎麵咁樣嘅，係啦。呢度咧係有個松露奶油雞肉飯咯，400 yen，可能我想試下，肚餓。呢度就寫佢咧嗰啲雞白湯啊，個做法啊，點樣係高質啊咁樣啦，係啦。係咯，咁啊而家暫時仲未可能嗌個麵啦，定係雞肉白湯麵啦，可能加飯或者加餃子啦，加肉咯。好啦，下一個咧就到我哋啦。咁啊，依間嘢咧，我哋就係咧塔貝羅嘅2324年咧都係入選100名店嘅喎。係啦，咁所以一陣咧我就會試去幾樣嘢啦。咁啊，包括咧雞白湯拉麵啦。加大麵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會嗌埋個
加個豬肉啦，跟住再加佢呢個松露奶油雞肉飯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多。好，但我就唔飲啤酒咯。好啦，入咗去咧就 order 啦，跟住咧就喺度等啦，係啦，即係俾咗錢先嘅。咁我今次咧就 order 咗個大加大麵嘅雞白湯拉麵啦。咁個碗咧，所以咧就高啲嘅，係啦。老婆嗰個咧就矮啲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就再加埋個黑松露個雞肉飯啦。咁就配呢個咧就係醋嚟嘅，係啦。跟住再加個叉燒咯，係啦。咁樣咁兩個人加埋呢度咧就3750 yen，即係200蚊都唔使，好平。好啦，咁而家食嘢啦。咁老婆食咗先，問好唔好食？好唔好食啊？都係咁啦，都係咁啦，都係咁啊。得快嘅啫喎。係啊，佢送餐就好快嘅。咁我而家開動先啦。